點解有啲 like 喺度嘅？哦，佢啲球衣都有㗎。係咩？呢隻復活蛋咧係阿仙奴個吉祥物送俾我嘅。呢幅咁長嘅畫咧，有好多個阿仙奴嘅球員喺度。阿奇班，你識唔識啲球星啊？其實佢呢個場幾宏偉喎，嚇咩誒設計又特別。咦？呢度有個叫 Eric 嘅喎，香港 fans 喎，先1971年喎，咁都俾我揾到個香港自己人喎。呢幅畫咧係好多球迷係着住阿仙奴嘅衫，跟住咧就嚟捧阿仙奴場嘅。佢哋睇得幾開心，係咪幾緊張？大門前邊咧有兩座黑色嘅大炮車，同阿仙奴嘅會徽咧嘅大炮就相映成趣啦。呢個雕像咧係紀念阿仙奴捧咗杯嘅，好有型喎！係有啲帽啦，漁夫帽，藍色嘅漁夫帽。我哋而家見到咧有隻吉祥物喺度同啲小朋友玩緊遊戲喎。呢種帽都幾靚，呢個紅色都幾靚。呢個特價喎，皮包40磅，而家20磅嘅喎。呢個阿仙奴，呢個抵喎，呢個10磅嘅喎。阿仙奴啊，唔係我有衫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而家咧，我哋喺老街咧就出咗，咁啊行去轉車。咁呢度咧就好特別喎，呢條老街。大陸咧就有條老街噶嘛，英國原來都有條老街叫 Old Street 嘅，幾得意啊！好似時光隧道咁。呢條就係老街。咁咧呢個站好得意嘅喎，好僻咁喎。我哋出咗站，咁咧呢個叫做 Dayton Park 啊，呢班火車咧就叫做 Great Northern 喎。我哋第一次搭喎，佢裏邊咧都幾新淨幾靚。咁呢個站咧好荒廢嗰啲咩，好舊式喎。周圍都有啲塗鴉喺度。哇！呢個站真係好荒廢咁，好似係咯。雖然佢係舊啫喎，但係屋頂咧有啲黑色嘅金屬配件咧就頂住個天花嘅。我哋出咗火車站咧，就行過嚟，行前5分鐘到咧，就無端端咧有笪地方喎。咦，好似好靚喎！原來呢度係阿仙奴嘅球場啊。咁樣嗱，見到啊，前面啲英文字喺度啊，好大。咁我哋咧就過去行下先。阿奇班咧亂行亂撞就嚟咗呢度。而家我哋行入去睇下先。前邊有好多 apartment 喎。我哋向前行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我呢條橋嚟嘅喎，唔知咩橋咧？聲橋咯，喺呢邊影翻過去啦。不過呢邊影過去咧，就啲字倒轉咗嘅。阿仙奴個字，阿仙奴。呢個係對面馬路，係嘛？咁嗱，呢度咧就好多 apartment 啦。嗱，呢度咧頭先我哋就望過啦。嗰度都唔知係咩嘅呢座。沿住呢條橋行過去咧，好多球星嘅 banner 喺度喎。呢一座 apartment 好靚喎。我哋亂行亂碰咧，就嚟咗呢個酋長球場喎。佢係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會阿仙奴嘅主場，佢係喺倫敦嘅霍洛威。呢度有個黑色嘅銅像喎，唔知係咩大人物呢？哦，原來呢個係阿仙奴經理嚟嘅，叫做 Herbert。佢喺1925至1934年做嘅經理，佢應該好威水噶。如果唔係，都唔會立一個銅像喺呢度啦。啲小朋友啊，着嗰啲阿仙奴球衣喎。咁咧，我哋因為呢個球場叫咩名啊？阿奇巴叫阿聯酋體育場。阿聯酋體育場啊！阿聯酋體育館啊！上面有咩嘅喎？有嘢食嘅喎，有canteen嘅喎，我睇波。咁啊，上邊咧有個鐘喺度嘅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行去嗰邊睇下先，睇下入唔入到先。呢度有個小賣部嘅。咁啊，隔離咧就有個應該係賣手信啊、諸如此類嗰啲咯。朋友着住波衫行過嚟，咁我哋又即管咧行過去嗰邊睇下啦。第一次入球場啊，好特別喎！
好似頭先嗰度咧幅畫有啲女仔咁嘅，係咪有女仔㗎？嗱，係咩？呢度10號仔咪又係女仔嚟嗰側邊嘅？係啊，有女子足球啊嘛。哦，呢個又係女仔嘅喎。阿仙奴唔係男仔，有男子足球有女子足球。係咩？咁佢係個阿仙奴係一個球隊啊，係嘛？都有男嘅，即係有女子足球、男足球。呢個識唔識啊？大家呢個人我就唔係好識啦。嗰個隔離呢個就係女仔嚟嘅喎。我哋睇下阿仙奴球隊嗰啲成員嘅資料先。呢幅圖咧有11個球員喺度，咁咧就列晒啲名喺度啦。譬如1號叫 Charlie，2號叫阿 Jack， 3號叫 David 啦。4號嗰個女仔嚟個叫 Kelly 喎。咁咧就可以睇翻你中意嘅球星嗰個樣啦。咁咧可以俾啲球迷喺度咧就揀翻自己心水嘅球星打卡啦。Kelly Smith 啊，係嘛？係重心喎，係咪呢個會員嘅重心啊？跟住嗱，有好多名將啊，佢有簡介嘅，我又唔識啊。呢個17歲，1975年加入嘅。呢個就係東面嘅入口。咁而家咧就閂咗啦。呢度咧有張 poster 就寫明嘅，所有嘅手袋咧都要咧係檢查。咁咧就球場裏邊咧有啲乜嘢可以帶得啦，有啲咩唔帶得啦。咁要注意啲乜嘢事項啦。我哋沿住個球場行一個圈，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呢一邊就咁樣嘅，佢好大喎，揼個圈，好多人喺度散步啊，當係行公園咁咧。啲有人喺度踩單車啊，係咯。前面有個妙思人喎。前邊有個妙思人，係咯，可能係買衫㗎嘛，即係買啲手信紀念品㗎嘛。呢度有個球場嘅正面圖，咁咧就可以咧，我哋而家喺到邊度啊？我都唔知而家喺邊度啊。呢度亦都有個門口嘅 GF 入口。阿奇巴話咧，阿仙奴嘅徽章咧就係以大炮為依歸嘅。呢邊呢個咧就加咗個盾牌，咁而呢一邊咧呢個咧就冇盾牌嘅，就寫住 The North Bank 嘅字。球場外圍咧有好多幅畫嘅，而呢一邊咧嘅幅畫又唔同風格嘅。咁就沿住呢邊行過去咧就有一個博物館，我哋行去嗰邊睇下先。而家呢度咧有另外一個球星，呢個球星叫咩名啊？叫 Tony Adams。1983至2002年阿仙奴嘅職業生涯嘅球員啦。博物館前邊呢就有個欄杆啦，咁同埋有地下啲坐凳嗰啲位呢，挑晒好多球迷嘅留言啦。應該好似香港嘅志蓮淨苑咁啦，就買個位，咁然之後就捐助，捐多啲就咁寫嘅位置大幅啲咯。有啲寫慶祝生日啦，有啲係30週年紀念啦，咁任你寫乜都得嘅。咁有啲咧就表達係對阿仙奴嘅仰慕啦。咦，睇下俾我揾到一個叫 Eric 喎，來自香港個 fans 喎，先1971年喎。咁巧嘅，咁難揾都揾到一個香港自己人喎。成埲牆都係人，呢個坐嘅看台，咁都幾好嘅。如果一來又可以贊助下啦，二來咧自己又有紀念價值喎。呢一邊咧係另外一邊嘅外牆啦，咁就歡迎嚟到北倫敦。阿仙奴嘅會徽咧以白、藍、紅3個色，咁咧有一個大炮車。個炮頭咧就指向東邊嘅，球隊簡稱係叫 AFC。呢度有個黑色嘅銅像喎，呢個後生仔咧就着住嘅西裝咧喺度踢波，唔知係咩人嚟嘅咧？咦，望下，原來呢個咧男仔叫做阿 Ken，喺1945年加入嘅。咁詳細嘅內容咧要大家嚟到呢度先睇啦，因為咧時間關係我就唔影咁多啦。咁我咧就純粹嚟打下卡。摸下個波先，摸下個發財波先。
而家影個全貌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咁噶啦。呢度咧係Museum嘅外貌。而家行入去睇下，使唔使俾錢嘅？要唔要俾錢㗎？要俾錢㗎。Museum係要俾錢，如果球場咧，球場tours咧又要俾錢。1嚿10磅。學生 children over 65歲就8磅。呢度咧有另外一個銅像喎，咁呢個咧就係原來咧係阿仙奴經理嚟嘅，1996年至到2018年啊，係捧杯嗰陣時影嘅，幾威水，你睇下，好靚啊！哇，對住個太陽仲勁啦，之靚。而家咧就影翻個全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就依度就係Museum啦。咁我哋咧就因為阿奇巴話咧，我哋就對足球咧就唔係好識嘅，亦都唔係好熱衷嘅，所以啫就唔係好捨得俾錢入去個博物館同埋嗰球場裏邊參觀。我成日都喺街咧見到咧人哋咧係着呢件衫嘅，但係我係因為外行啦，我唔識啦。原來呢個叫阿仙奴，咁咧佢個招牌都幾靚啊，係嘛？一個終於咧無啦啦就走咗過嚟呢度，呢度咧就係火車站啦。但係佢呢個站咧就好荒蕪嘅喎。咁我哋而家返屋企啦，今日咧就傻更更就嚟咗呢度。呢一邊翼咧幅畫都幾得意喎，好似咧係影咗好多球迷喺度睇喺個球場度咧睇波咁樣。呢個球星咧1949至1963年叫阿 Jack， 唔知有冇網友識佢咧 ？Kenny Samson 啊，呢個咧1886年至1889年叫 David。個樣都蒙晒咯。球場裏邊咧就唔准食煙同埋唔准拍片。呢度個入口咧係鑽石會員級個，同埋Director咧董事長啊高級人士你先至可以入嚟呢度。呢度咧就係賣飛噶啦嘅 office 啦，咁啊有洗手間喺呢度，咁啊呢度成班人就等緊時間入去。呢個民居嘅大廈咧，外牆都畫咗個足球員喺度喎，寫住足球夢咁啦。咁啊呢邊就係火車站啦。原來呢邊先至係正門喎，正門呢個圍牆幅畫幾靚，好宏偉喎。嗱，大家咧就拉住條繩咧就喺度奪杯喎。咁咧出邊咧有啲石凳啦，再影個特寫俾大家睇下。呢度都好多啲 shop 個喺度喎。原來喺呢邊行落去呢，有個大炮啊！呢邊先係正門啊，奇巴。等我哋傻更更調翻轉由尾嗰邊行喎。嗱，入口前邊呢，有好多石凳，地下都係有好多阿仙奴球迷贊助嗰啲祝福語啊、紀念牌啊喺度。哇，畫晒成地都係，都幾宏偉啊！咁就有好多個 number 嘅，呢度都好多同埋好大範圍添。一陣我哋落去行下睇下有咩睇先，影個大門口嘅外圍俾大家睇下啦。正常呢啲人就喺呢度上樓梯入嚟嘅。呢幅畫呢就有好多個球星喺度喎，你睇下幾多個？唔知大家識唔識呢？前邊呢一個呢係又有一個銅像喎，唔知係咩名呢？好似喺度跪喺度呢，喺度接波咁喎。睇下叫咩名先？呢個呢係阿仙奴職業生涯嘅喎，1999年啊，至到2001年啊。呢個叫 Henry 喎，好似好有氣勢咁喎。睇下今次好唔好彩揾到個香港人啦！好難嘅，其實都香港嘅 sponsor 喎。呢啲有啲已經去咗甩晒色嘞。
阿奇巴幾眼你，佢見到對面大廈咧有個住客咧，出邊掛住個阿仙奴個旗喺度支持喎。哇！呢個徽章幾靚，好特別喎。呢個人咧話至死不渝喎。原來呢啲係有名堂嘅，呢個叫做 Celebration Corner 呢個角位，大家咧可以咧就贊助下嘅。呢個係正式嘅入口大門啊，咁啊有好多樓梯啦，10級以上啦。前邊嗰啲凳啊，同埋個地下咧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就係啲人寫啲字句喺度啦，係啲球迷啊捐獻，咁就寫啲祝福語啊，或者啲紀念字句啊喺度嘅。而家咧影翻個外圍俾大家睇下啦，基本上咧正門喺呢邊入嘅，咁我哋頭先咧就行錯咗，由尾嗰邊入，調翻轉咗嚟方向嚟行，咁啊係啦，我哋上翻嚟啦，就睇翻嗰幅畫啦。呢個球場咧喺北倫敦嚟講咧，算係好出名嘅，所以咧都好多人過嚟睇嘅。咁我哋今日咧都係咧傻下就走咗過嚟呢邊，咁咧都幾好睇啊！雖然唔係球迷，但係都好值得過嚟望下嘅。尤其是我哋喺倫敦住啦，又唔使搭飛機，搭火車都可以嚟到啦。呢個 logo 幾靚喎，原來有好多隻嘅，又有盾形，又有五角形啊。咁啊，個花款都唔同嘅喎，都好靚喎。淨係睇呢啲 logo，呢個又唔同喎。呢個特別靚喎，睇到眼花撩亂啊！點解有啲 lace 喺度嘅？哦，嗰啲球衣都有㗎。係咩？球衣都有贊助。Adidas 嗰啲咪有。哦，唔係一定係緊嗰個㗎。一季貴㗎嘛，好似。哦，一季貴㗎。靚喎呢架車喎。呢個係咪都係小賣部嚟嘅咧？唔知啊，唔係賣嘢，唔知賣咩。唔係賣嘢㗎，但好特別喎呢架車。嘅車嚟嘅呢個。係咩嚟㗎？艇嚟㗎？呢個艇嚟㗎呢個。即係大鄉里啊！車有好怪。好啦，走啦。而家咧又影翻呢一邊俾大家睇下啦，睇下個全貌有啲咩睇。好靚喎，有幅大嘅畫喺度啦。好得意喎！呢度啲石凳咧，佢有粒鐵珠喺度，咁奇怪嘅。呢個垃圾車好得意喎！前邊呢度咧就有兩個公仔喺度嘅，咁我哋咧就行過嚟呢度啦，就望咗兩個大炮。咁呢個就正式阿仙奴嘅正門啦。係啊，小朋友呢一入嚟嘅，有個皇冠喺度嘅喎。而家我哋咧就入咗嚟阿仙奴嘅門市部啦，好靚喎！第一次入啊！好多波，呢個咧係20磅一個，呢個咧係細嘅小朋友用嘅。個大炮車呢個 Adidas 贊助嘅喎，呢個就衞衣款啦。咁呢度咧就好多球星嘅，呢個黑色嘅喎，黑色有30% off 喎。呢個係咩啊？係咪可以寫名嘅咧？呢啲小紅嘅喎，折咗咧就原價65磅，而家就折咗就39磅，咁又有7折。呢個叫 YC41，呢啲長袖嘅喎，長袖都有30% off 喎。咁呢個係幾多錢啊？原價65磅，而家45磅半，綠色嘅，好有型喎！睇
呢度啲帽啦，漁夫帽，藍色嘅漁夫帽。咁咧原價23，而家13磅8。啊，又唔係貴喎呢個彩色嘅喎，呢個彩色漁夫帽好靚。呢個就背 backpack 啦，呢隻叫做 Fly Better， 呢隻120磅喎，呢個冇折喎，係咪新款咧？呢叫 Fly Better， 2025至26款嚟嘅喎，呢個係幾多錢啊？加細碼93磅，原價咧係100磅喎，而家70磅喎。呢個好 colourful 喎。阿仙奴頸巾好靚喎，呢度有隻阿仙奴吉祥物喎，咁咧就同啲小朋友喺度互動緊啦。佢個樣咧有啲熟口熟面喎。阿奇巴話咧似香港早年代嗰陣時啲垃圾蟲啊，又係綠色咁樣嘅。頭先隻吉祥物咧送咗隻復活蛋俾我喎，咦好重喎隻蛋。我睇喎，呢個25磅啊，呢個25磅啊，你話紅色嘅喎，幾多錢啊？阿仙奴我點知啊？有價錢㗎嘛？好靚。呢個大啲嘅，呢個你女嘅 size 係嘛？你有冇價錢啊？應該有價錢 show 出嚟嘅。42磅細嘅，如果大嘅幾多錢啊？要睇翻個底先知喎。唔係呢個15磅嘅呢個，呢個15磅。咦？唔係喎，呢個 pencil case 嚟嘅喎。原來顏色不合嚟嘅喎。哦，都 OK 喎。如果送禮盒15磅，係嘛？呢個就真係筆袋，呢個筆袋6磅，毛筆喎。呢個阿仙奴嘅，咦10磅啫喎，呢個碌波，佢又唔係貴喎。狗仔帽啊，幾多錢啊？冇價錢嘅。呢度啊？邊度啊？阿仙奴領呔都係12磅啫喎，狗仔領呔好得意喎。同埋啲狗仔去街嗰啲帶啊，都幾多嘢賣喎，係嘛？阿仙奴軟 better， 呢隻30磅呢個阿仙奴，呢個大嘅香蕉。呢個冷帽嚟，有銀包鎖匙扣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30磅呢個銀包鎖匙扣，呢隻杯好靚喎，金色嘅喎，紅色金色，15磅。使唔使揾翻個名先？咁啊數目字添，咁就你可以揾翻自己個名啦。我球星名嚟嘅應該係。呢度有隻公仔杯，嗱呢個咧，呢個20磅喎，呢個係嘛？呢度有啲牌啦，有鎖匙扣啦，淨係 puzzle 咯。上邊都 puzzle， 呢個都係 puzzle。係啊，下邊鐘。下邊就係鐘，再下邊係一個，呢個係網啊？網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鎖匙嚟嘅喎，呢個係做咩嘅咧 ？Happy to Hell。呢個叉電㗎，呢個係睇。係咯。呢隻白色同埋粉紅色嘅冷帽啦，同埋 cap 帽都好靚喎，好女性化喎。呢啲係攝石嘅，有啲鐘嘅咧，有啲電話屏。呢個電話屏好靚。呢個5磅就呢個，呢個幾好喎。呢個抵喎，呢個10磅嘅喎。阿仙奴啊，唔係喎，有3個牌喎，有件衫，有個阿仙奴，有個英文字喎，係嘛？10磅好大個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呢做手信就啱咯。呢做手信啱啊！你新收翻個啊？你唔係阿仙奴買啊？呢個咧就係個鐘啦，呢個係膠牌嚟嘅。呢個就冇乜特色啦，呢個5磅都冇。呢個5磅係冇乜特色啦，針15磅。呢
呢個大炮啦，呢個一 set 嘅，呢個特價喎，皮包40磅，而家20磅嘅喎，呢個阿仙奴。你唔係阿仙奴咪？新款嘅紅色，呢個咧有 A 字咁啦，藍色啦，有3個色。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30磅。咁有呢個啦，冷帽啦，冷帽有4個色。咁啊呢隻咧就係呢隻就藍色嘅，呢隻就白啡色嘅，啲 cap 帽。羽絨都有喎。嗱，呢邊咧有冷衫啦，下邊衫都好靚嚇。我呢度有30% off 喎呢件。嗱，呢啲有30% off 喎。嗱，呢件都係啲棉褸嗰啲咧，太花你影唔到啊。其實都幾靚嘅呢個嗬，30% off 喎，108.5啊，1000幾蚊港紙，都 OK嘅，都幾靚啊。對晒花嘅喎。係啊，對翻花。咁梗係啦。呢度就係試身室啦。今日咧就有呢隻復活蛋，頭先嗰個公仔咧，我唔知叫咩名啦，咁佢係送俾我嘅。復活節快樂，大家！呢個全貌，我哋而家行過對面馬路，咁啊呢度咧原來有個車房喎，咁啊前邊咧就好靚啊！呢個球迷啊，整咗幅畫喺度。我哋咧見到前邊咧有啲酒吧咧都係有畫咗啲球星喺度嘅喎。我哋搭翻火車走，呢度好得意呢個站，好靚喎，好古色古香喎啲燈。係嘛？好舊式喎，賣飛嗰啲好似人哋啲大埔嗰啲咧，係嘛？我哋入閘啦。佢連呢度啲畫都啲磚都靚喎，啲磚嚇，青青綠船喎，好舊式喎，好似啲船艙咁啊，似唔似嚟㗎？似唔似去嗰啲古舊船艙啊？我哋去翻 particular line 喎。入咗嚟呢個站咧就好舊式嘅，好古典啊，好似哈利波特嗰啲咁啊。頭先嗰個都舊式，不過咧頭先嗰個咧成埲牆都冇廣告冇成個嗬，好似好科幻片。原來阿仙奴有個站嘅話，奇巴咧話特登過去阿仙奴個站望下，咁啊襯翻呢一集嘅主題，咁啊影翻幅相。呢個阿仙奴球場咧，佢本身個名叫酋長球場嘅，佢係英國咧4大球場之一。個球場咧可以容納6萬個觀眾嘅。雖然我同奇巴咧對足球咧就唔係咁大興趣，同埋唔係咁熟悉。但係咧都好值得去參觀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好似我哋咁去外圍行下，或者咧就買飛入去睇埋博物館同埋球場內籠。阿 B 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睇風景啊？係咪啊？